毛輕聲講故事，窗外月光映。好啦，各位戀愛食家們，歡迎嚟到喵喵超電台嘅1分鐘話題。今日嘅主題係愛情廚房期間限定甜品偷食。偷吃？你說的那種是偷吃隔壁阿婆窗台上那隻燒鵝嗎？還是阿婆床底下那罐陳皮梅啊？唔該啊，唔係燒鵝啊，係偷感情嗰種噶。你個腦除咗食仲識乜？有啲人明明主餐係 A 級和牛，都要去後巷偷食一串濕水魚蛋，食完仲要講呢個係限量隱藏口味啊，仲扮文青講咩靈魂嘅香氣，其實就係貪新鮮啫。最可怕嘅係佢偷食完嗰串魚蛋，仲要講靈魂契合喎。拜託，靈魂契合又唔代表身體有無限流量卡㗎，流量爆咗係要罰錢㗎。如果主餐真的太鹹，偶爾吃一顆消脂糖，應該不算犯錯吧？哈哈。醉唔醉我唔知，但肯定 indigestion 啊。偷食唔係嘴衰，而係味蕾寂寞。真正嘅飽足唔係換甜品，而係珍惜嗰個日日俾你煮米芝蓮餐，但你當佢係大家樂嗰個人啊。戒口啦，美國留俾真愛嗰碟白飯魚乾啊。Follow me 喵喵超電台，喵。